handle 咧本來咁長嘅，我又 cut 咗咩咧 ？cut 咗呢度咁短嘅。cut 完之後咧，我又駁翻呢個 rubber 啦。咁我剪咗呢啲出嚟。咁啊喺個位置喺度駁咗。咁而家就點解要剪短佢咧？嗱，就因為咧本來長就好擰手嘅，因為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啲喉唔可以再做高少少啊，因為上邊係一個台面。但係咧個客人就希望坐，譬如我而家咁樣坐喺個座廁嗰度啦。咁我而家就坐喺個座廁嗰度嘅。佢希望客人坐喺個座廁嗰度又見唔到個手柄，淨係見到金色呢個去水啊。咁再低少少，其實見到晒所有嘅喉㗎啦。佢之前呢度有條去水喉咧，我都縮咗去入邊，本來好肉酸嘅，呢度凸咗出嚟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花園嘅龍頭，就係呢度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咧個 handle 咧就係喺呢度嘅。好，咁樣咧就可以開㗎啦。咁客人就話可唔可以譬如我而家上嚟，咁已經睇唔到啦，要再低，係啦，咁先見到。咁其實已經合格㗎啦。咁企喺度已經完全睇唔到啦，主要係坐喺度嘅時候嚇。咁呢一個龍頭咧，其實就係一啲一陣我插一插嘅時候，大家見到啦，就一拍上嚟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一個洗地機咧。佢喺洗邊度咧？就係洗嗰個，其實喺一個冷水嗰度咧做咗個 T join，再駁翻個水龍頭。咁通常我哋喺嗰啲廁所嘅櫃裏邊啦，都可以咁做嘅。開咗道門，呢個就冇櫃門啦，咁就可以洗呢個前門呢個地下。因為一般呢啲咁嘅倫敦嘅屋咧，前門嘅廁所咧係唔會有水龍頭啊，除非你好大好麻煩咁樣喺個花園嗰度拉條好長嘅喉，但係個花園咧就去到好遠嘅，咁其實就又整濕啲地氈啊，咁好唔方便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喺呢度直接咧就做一條喺個廁所櫃裏邊貼一條喉，就係咁樣。通常啲人咧就會開咗條門，咁咧就有個咁嘅嘴嘅，一拍落去咧就可以洗地㗎啦。咁我咧整完之後俾大家睇睇。咁呢度咧就可以短都開到嘅，咁擺呢個位置。好。咁啊收翻粒螺絲先。